我哋用個胸俾 BB 噴奶嘅速度啦、感覺啦、個胸嘅質地啦，同奶樽全部都會影響咗 BB 之後，如果真係再埋翻胸食奶嘅狀況嘅。咁我哋知道嘅就係食奶食多啲，刺激多啲，做奶多啲。如果你俾咗粉，佢對你個胸嘅興趣少啲，啜少啲，咁奶量就會跌啦。咁惡性循環，奶又少，跟住你又補多啲粉，跟住又再啜少啲，跟住又再補多啲粉，咁逐漸你個奶量就越嚟越跌，直至都冇啦。如果冇特別原因，冇一啲嘅醫學上邊嘅需要呢，我哋盡量都唔想補粉啦。就算真係因為嗰樣原因而我哋要補粉嘅話呢，咁我哋都盡量當好似食藥咁，俾一個特定嘅劑量啦，去到咁上下，你啲奶量提升，我哋就慢慢減翻啲粉咯，直到你人奶提升晒，然後可以減晒啲粉，咁就最好啦。